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elect Property 喺英國嘅代表 Wendy。今日好高興咧，就嚟到一個萬眾期待嘅項目 Vitta Living Circle Square 嘅 North Tower。今日會用最真實嘅角度咧，就帶大家睇下呢個生活氛圍同埋呢個生活嘅品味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就會帶大家睇下咧成個項目咧裏邊一啲嘅配置啦。咁其實咧喺都市人嚟講咧，生活配置咧已經係佢生活嘅一部分嚟㗎啦。我哋已經嚟到咧 Mezzanine Floor 嘅 Gym Floor 啦。咁咧呢度咧可以話咧應有盡有啦。我哋有跑步區啦，我哋有呢個健身區啦，亦都有一個即係舒展嘅區嘅咁樣樣。咁呢度咧可以話應有盡有，咁啊唔使出去咧就已經可以咧放工翻嚟咧就已經可以喺度做 gym 噶啦。同埋最重要呢度咧係24/7嘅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就去到一個 gym 嘅 private room 啦。咁呢個 private room 咧其實就可以大家 book 嚟咧做一個即係私人嘅訓練啦、瑜伽啦或者 Pilates 咁樣樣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咧已經到咗咧Lounge 35啦，呢個就係全曼城最高嘅 lounge 嚟㗎。咁呢度如果平時咧你可以日頭咧可以請朋友嚟食嘢啦，咁可以嚟catch up 下啦。夜晚咧忙咗一日咧，咁可以上嚟咧飲翻杯嘅。咁咧你見到個外邊身後咧有個 balcony，呢個咧你喺外邊嘅話咧，其實你會見日頭夜晚你都可以見到咧曼城咧270度全曼城景嘅。我哋而家咧嚟到15樓咧個 facility floor 啦，咁你喺度見到啦，呢度咧係我哋一個休閒區啦，咁可以喺度即係睇電視、聽音樂、碌架，或者咧其實你喺度 chill 嘅時候咧都有簡單嘅 refreshment 嘅咁樣。喺外邊咧仲有一個咧就 balcony 啦，咁可以望晒我哋成個 Symphony Park。咁啊平時可以約朋友或者夜晚咧自己嘅 me time 咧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嘅。